一次過講晒20至22呢個 workbook 嗰啲點樣嗰啲 long query 點樣做啦。嗱咁首先第一題啦，呢個20課啦，咁呢條咧咁大家睇到咧就係大空微去到 chromium 3，咁亦都係一啲好簡單嘅一啲嘅 half equations 嚟嘅。咁首先問你點解 chromium content， 因為始終係一個 heavy metal 嚟㗎嘛。heavy metal 咁呢啲通常都係會對啲海洋生物有害啊咁樣啦。咁跟住呢度第二 part 啦，就會講緊 sulfite。其實一講 sulfite 嘅 half equation， 基本上 SO3 二負其實都會變成 SO4 二負。咁會加啲咩咧？咁自己可以試下做啦。咁跟住到大空微亦都好簡單，講顏色啫。啊 ，C 係咁啊 ，CR2O7 二負，咁跟住又會變做橙色變呢個綠色。CR3正當然要兩個，咁跟住又加翻啲咩咧？咁呢啲應該可以自己做啦。咁跟住將呢兩條溝埋，咁亦都可以變咗呢一條啦。咁下邊咧就會問你究竟呢個嘅 precipitations 同呢個 chromium 3，咁呢個 chromium 3就喺呢度啦。咁再加啲乜嘢會變成一個 insoluble salt 咧？用啲咩咧？通常都 S 嘅啦，咁基本上咧都會用 hydroxide 啦，呢啲咁樣嘅嘢嘅 hydroxide 啦。咁呢個究竟係一隻乜嘢嘅 chemical 咧？呢個 hydroxide 究竟係邊一隻咧？其實我呢個寫埋 equation 出嚟都得嘅。我諗第二條啦，第二條咧就係一個嘅燃啲會考題嚟嘅。咁佢就好簡單，就話俾你知咧，就有隻 chlorine gas 出現咗，有隻 chlorine gas 出現咗。咁你係唔係都寫翻 CO2 先啦？咁其實剩翻嘅都係 H2O， 係嘛？咁啊寫晒啦已經。咁跟住到 C 咯，佢就話咧 chlorine 咧，嗱咁有啲 chlorine gas 喺度啦。咁跟住啲 R 大，咁唔使講啦，佢一定係呢一個啦。呢邊 permanganate 咁亦都係呢 MnO4 負。咁呢啲你其實睇到晒嘅你已經。咁基本上 chlorine 如果你仲記得嘅 chlorine 呢個好明顯係 RA 嚟嘅，呢個 OA 嚟嘅。係咪啊？咁啊 C 嘅話 OARA， 咁啊 Cl2 再加 I 負，大家應該記得㗎啦。兩個咁啊變成乜嘢咧？大家相反就得㗎啦。咁但係咧，跟住到下邊到 D 咯，Cl2 係 OA， 呢個 MnO4 又係 OA， 咁有冇 reaction 嘅兩個？大家都係 OA 嘅話，咁有冇 reaction 嘅話，咁就可以自己試下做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問你啦，有咩好處？用 micro scale， 用啲咁細嘅一個 petri dish， 一個咁細嘅 dish 嚟做一個 micro scale 有咩好處？咁細你都知道可以慳啲咩咧？係啦，又可以自己諗下啦。好，跟住到第三題咧，就講下啲 experiment 啦，就講下呢個sodium hydroxide 就去咗個 copper 2 sulfate， 咁其實係講 precipitation 啊嘛，咁所以 Cu 二正再加 sodium hydroxide， 咁一定係兩個 OH 負啦。出咗啲咩咧？應該識做㗎，但應該係下邊嗰條。咁 observation 你都知道啦，係啲咩嘅 PPT 咧？係啲咩色嘅 PPT 咧？咁你應該睇到嘅。好啦，咁有冇嘢 oxidize reduce？ 咁你如果 PPT 嘅話，咁基本上嗰啲 oxidation number 有冇 change 咧？咁亦都可以自己諗下。好啦，咁啊 permanganate咯，呢條亦都係耳熟能詳嘅 permanganate啦，同埋sulfite啦。咁好簡單啦 ，MnO4 負變呢個 Mn 二正，咁你都知道個 color change係咩？你應該實知啦。咁跟住咧就講緊係咩 reaction？ 呢種係有 RA 有 OA， 咁呢個夾埋叫咩 reaction 咧？呢個叫做係啦。咁跟住 ionic equation， 咁咪就係將 MnO4 負變 Mn 二正啊 ，SO3 二負變呢個 SO4 二負，咁跟住夾埋變成啲咩咧？兩條色拼埋佢係啦，拆咗先係咪啊？咁因為sulfite咧就係一個係啦，sulfite咧就係一個 SO3 二負啊嘛。咁呢兩個咁呢個就變 SO4 二負啦。咁跟住兩條 half 嘅寫埋，咁呢個變咗咩咧？咁啊呢啲寫幾廿次都係咁樣寫噶啦，其實。好啦，咁啊，咁即係嗱，
嗱，記住一樣嘢啦 ，oxidize 同 reduce 咧，咁就會講翻，譬如成隻 species， 譬如我哋講譬如 MnO4 負係 OA 嚟噶嘛，咁啊好明顯一定係佢噶啦。咁但係 oxidation number 小心喎 ，number 咧一定要指明係隻 element 喎。咁所以呢個 Mn 咧就由正7變咗正2，揀呢個。咁跟住呢邊呢個咧就應該係 SO3 二負啦。咁究竟 S 咧由幾多去到幾多咧？咁記住 oxidation number 一定係要一隻 element 㗎，呢個好重要啊。好，咁啊第四題呢個咧就比如一條比較2018嘅近期啲噶啦。好啦，嗱，大家又見到嘢啦，又見到 MnO4 負啦。嗱，咁所以咧成日都係聚咗呢啲嘅，又見到 I 負啦。咁所以咧又見到晒呢啲咁嘅嘢，因為咧因為呢隻嘢係冇 exit 噶嘛，咁所以咧而家呢個咧就好明顯係 acidify 嘅。不過有一個問題，如果喺個 series 上面，如果你深水清嘅話咧 ，Cl 負其實係有影響嘅。咁 strong exit 呢啲唔講啦，呢啲太容易啦。係啦 ，yellow green gas 咁好明顯呢個就係 Cl2 啦。咁點解會出 Cl2 嘅咧？咁好明顯，因為 Cl 負係會出 Cl2 噶嘛，係嘛？即係9成9都係咁噶啦。喺右邊啊，9成9都係咁樣嘅，係嘛？咁所以點解會變咗呢個？咁呢個好明顯係 RA 嚟嘅。咁所以好明顯咧 ，MnO4 負就係一個 OA 啦。咁即係話咧，好明顯咧，佢係俾呢個 MnO4 負咧去 oxidize 咗佢嘅。咁如果你睇到個表咧 ，MnO4 負咧其實係咁嘅。如果你仲記得嘅話 ，Cr2O7 二負 ，Cl 負同埋 MnO4 負應該係 Cl2啊。其實 MnO4 負嘅 OA 咧係強過 Cl2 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 MnO4 負基本上連 Cl 負嗰邊咧都可以 reduce 翻過，即係可以 oxidize 到過嚟嘅。好啦，咁啊 yellow green gas， 咁終於咧 yellow green gas 係嘅 Cl2 啦。跟住佢遇到 paper 上面嘅 I 負又係咩咧？咁基本上頭先嗰條你都見到有噶啦，咁唔使講噶啦，呢個實識噶啦，應該係嘛？實識噶啦。咁啊 I2 Cl 負咁係咩顏色嘅咧？開頭呢度就應該唔使寫嘅，唔使寫呢個啦。咁但係你要寫，你要 explain 係嘛？要 explain， 咁你要話俾人知邊個變咗邊個係 oxidize 咗邊個啦。好啦 ，lab safety 咁好明顯呢個就 Cl2 咁，因為咁邊 where 咧，咁應該都好簡單啦。好啦，21課啦，21課咧就講緊呢個嘅一啲深少少嘅 chemical cell 啦。咁所以呢個首先睇到啦。呢一個點樣睇咧？成4條嘅 electrons喎。咁咧呢個首先咧，你睇一睇，就係睇下邊一個係 lose electron。譬如你叫 magnesium 係咪啊 ？lose 緊 electron 啦，好明顯啊嘛。lose 緊過嚟呢度。咁跟住，因為咧呢個係一個成一個 round 噶嘛。咁所以呢下一個咧就咁樣過去噶啦。咁樣過去。咁所以 copper 呢邊就經緊 electron，但係 copper 唔會經噶嘛。咁咪揾人上嚟經咯。好啦，咁 W 咁唔使講啦。咁 Mg 梗係個 size 梗係會跌咗噶啦，因為佢 lose 緊嘢材啊嘛，用緊啊嘛。咁 X 呢邊係 copper， 咁會邊個走上去食個 copper？ 咁就冇燒二正喺度。咁呢個咧只係剩翻 X 正同埋 OH 負嘅啫喎。因為咧佢有水噶嘛，咁所以 X 正 OH 負。咁所以咧唯一可以走上去食電子嘅其實就係 X 正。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H2 嚟嘅。咁所以係一個 colorless gas 嚟嘅呢個，因為呢個 H 正咧就會走一啲 H2 上去嘅，因為你見到收電子嘅一係就 Mg 二正 ，Mg 二正同 H 正，咁 Mg 二正基本上都冇能力去收電子，Mg 二正好渣嘅，咁所以咧 H 正就玩晒噶啦。咁跟住咧 Y 同 Z 咧應該就唔係好難嘅，因為呢邊咧你見到噶啦 ，Ag 正 NO3 負 X 正 OH 負呢一個咧，你見到 Ag 正咧好明顯就係上去收電子嘅呢個係嘛？咁啊呢度變咗 Ag 啦，咁嘅呢邊咁咧就通常都係 OH 負走上去啦，因為 lose 一材啊嘛 ，lose 一材咁基本上都係 NO3 或者 OH 負，咁 OH 負就玩晒噶啦，咁 OH 負，咁咧就係嗰條叫做一氧二水四電子，如果你仲記得嘅話，呢個就係叫一氧二水四電子，即係嗰條式咧4OH 負乜嗰條啦，一氧二水四電子啦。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下邊啦 ，W 同 Z 咁嘅 anode 定 cathode，因為咧
，NO 就係 oxidation 啊嘛 ，careful 就係 reduction 啊嘛，係嘛？咁 W 係咩嚟㗎 ？W 係 magnesium， magnesium lose 一材㗎嘛，咁所以梗係 NO 啦。咁另外嗰邊應該就係 careful 啦，係嘛？另外個 set 嗰邊係啦 careful， 因為咧 careful 因為佢 AG 正就變 AG 啊嘛。呢個就係咩啊 ？MG 變呢個 MG， 而正係 lose 一材㗎嘛。好啦，咁啊到 dot 啦，好簡單啦 ，alcohol 梗係冇乜嘢啊 ，low 冇爆呢啲嘢啦，因為 alcohol 係一個 molecule 嚟啊嘛，咁佢唔係一個嘅一個 aqueous solute，唔係一個 ionic compound 嚟嘛。好啦 ，Paul Sport 呢啲翻返自己睇啦。咁啊呢條第二條19年嘅 deduce whether the electron flow through， 咁呢條係比較淺啲，呢條其實可以自己做。好啦，咁呢個咧就第二 part 啦。第二 part 咧就玩人嘅啦。第二 part 咧你見到咧個 value 係負嘅，咁負即係話咧啲electron調轉咗行，就唔係由負去正，即係話咧嗱，本來啲electron喺負嗰度咁樣捐出嚟噶嘛，咁但係咧而家情況有變啊，因為調轉咗，所以咧應該係咁樣捐翻入去。啲electron應該係咁樣捐翻入去，喺呢邊出翻嚟，係嘛？咁因為呢個係負噶嘛，負即係話咧。嗰個 reverse 㗎啦 ，reverse 㗎啦，嗰個 electron flow 啊，咁所以咧由負走翻入去，咁所以你見到咧，咁即係呢邊係 lose electron 啦，咁即係一個嘅 NO 啦，即係一個嘅 RA 嚟嘅。咁你睇到 Br2 同 Br 邊個係 RA 咧？咁其實好明顯就係 Br 負先係 RA 嚟嘅。咁所以 Br2 咧係冇份嘅。咁跟住呢邊啦，咁呢邊就經 electron 啊嘛。咁經 electron嘅話咧，咁即係話。咁邊個會經啊？咁梗係 Cu 二正經electron啦。咁所以 Cu 二正就要爬翻上去上面啦，就係咁解。咁所以呢個咧完全係相反嘅。即係如果你會誤會咗咧 Cu 咧係甩電子，其實唔係嘅。即係諗住Cu 咁梗係變咗 Cu 二正啦。呢個electron咁原來係錯嘅，因為呢個係調轉咗行嘅。你見到啲electron走緊過嚟呢邊嘅，走緊過嚟呢邊嘅。咁所以咧呢邊啲 Cu 咧。係繼續啲 Cu 二正係繼續黐上去變翻條 Cu 咧，咁所以呢嚿會越大嘅。咁所以而家問你啦，咁啊梗係個 size 上嗰啲啦嚇。咁跟住就問你啦，我呢度就比較下啦，究竟係 more negative。如果佢轉咗做 I2， 轉咗 I2 即係變咗 I 負啦，係咪？I 負，咁應該呢個 RA 咧，應該係一隻強啲 RA 嚟嘅 I 負。咁所以強啲嘅 RA 咧，咁應該就會令到個沃數咧，會比較即係更加負啲嘅啊。咁跟住睇一睇啦，就喺度啦嚇，即係 more negative。咁跟住咧睇睇呢兩隻 replaced by 即係 I 負同 I2， 我再睇多次啦。係啦，咁咧基本上咧就係呢樣嘢噶啦，即係會係 more negative 噶啦，因為咧。呢隻 RA 係更加勁嘅 I 負啊，所以唔係 I 負，係 I 負啊 ，I 負啲 RA 係比 Br 負更加勁啊嘛，咁所以應該會更加好啦，會即係令到個 reaction 更加強啲啦。好，咁跟住第三呢個甲醇係嘛？睇下先，呢個係oxygen 啊 ，sorry oxygen。咁 oxygen 咁好明顯啦，佢問你啦嚇，邊個 label oxygen 一年得一個就唔會 toxic 啦，唔會呢個嘅flammable 咧，我哋唔可以話 oxygen flammable，oxygen 只係一個咧助燃嘅啫，佢一定要有一隻燃料先叫 flammable 嘅，咁所以咧只可以話俾你知係氧化性。咁第三個咧其實講其他嘢嘅，咁都係 out 咗 C 嘅呢個符號。好啦，咁啊 Hub equations，咁呢個咧都教咗你讀，教咗你寫噶啦。H2 係出咩咧 ？OH 負唔係 O2 又出咩嘅咧？嗱，咁呢度咧記住係 alkaline 嘅，係 alkaline 嘅，咁所以一定係 OH 負呢啲位嘅，一定係冇呢個 H 正嘅。咁你記住，如果你 OH2 變咗 2H 正，再加 2E 負，咁呢啲好明顯啦。咁你記得兩邊加翻啲咩俾佢啦？有冇第二個顏色啦？加翻兩個 OH 負，再加兩個 OH 負俾佢啦。咁其實呢個抄書抄到嘅，其實呢個係嘛？兩個水咯。咁所以呢個就係一條嘅 alkaline 嘅 Hub equation，記住一定
係冇 H 正喺度啊，因為呢個係一個 alkaline medium 嚟㗎，咁所以你其實呢條題目係抄書都得㗎啦。好，跟住第 C1 嗰個啦，咁啊講緊啲 feel 啦嗰啲 feel 究竟係用咩嚟做喺度序？我喺之前即係喺書嗰啲片都教過㗎啦，就話俾你知咧，小心就係要講緊，總之唔係 fossil fuel。你想環保嘅就一定唔係 fossil fuel，但係呢度咧其實係一個 comment 嚟嘅，你可以話係嘅，你可以話係，可以話唔係嘅，咁你自己諗啦，自己寫啦。好啦 ，car emissions 咁個 product 係咩咧？紙係咩嚟咧？呢個 product 啊，係咪淨係唔係水咧？如果係嘅話，咁你就解釋下咁點樣係咪好乾淨咧？好啦，呢啲咧可以留翻啦，自己做啦。咁跟住去到22啦，22咧就係electrolysis。嗱，我哋又見到邊個啊？我哋又見到 KI 咯喎，啊 KI， 咁所以咧，咁呢一課咧，我哋會拆開佢哋啦 ，X 正 OH 負啦，咁啊拆開4個 ions， 拆開就係4個 ions。好，咁啊轉翻啲粗少少嘅筆先。好，咁啦，佢問你 A 喎，哦 A 喎，嗱呢個咧係一個咩嚟㗎？electron 係咁樣 lose 㗎嘛，咁樣經翻落嚟㗎嘛，係嘛？就係咁樣玩㗎。咁下邊就係 KI 啦，咁跟住 lose 一床嘅嗱，咁呢邊係正極啦，呢邊係負極啦，咁所以正嘅嚟正嘅 ion， 咁即係得呢兩隻啦，即係正嘅極，咁就得呢兩隻去啦，係嘛？去 A 嗰邊啦，去 A 嗰邊，咁跟住因為呢個係 concentrator 啊嘛，咁我哋喺書裏邊 concentrator 嘅效應其實係佢贏嘅，其實 I 負贏咗嘅，其實 I 負贏咗嘅，咁所以咁好明顯啦 ，I 負。I2 係咪？因為 lose 一床啊嘛 ，lose 一床啊嘛，咁所以係咩色咧？呢個係咁應該好容易睇啦，因為開頭咧 KI 係冇顏色嘅，咁 I2 係變成咩色咧？咁個 solution 會變咗咩色咧？咁應該睇得到啦。好啦，咁跟住問你 B 啦，嗱呢條咧 turn blue 喎，咁嗰個 indicator 嘅問題啦，係咪 ？B 係 turn blue 喎。咁你要睇一睇咯 ，B 咁究竟係邊度做啊？咁 B 好明顯，一定係 X 正玩噶啦，呢邊 X 正做嘢噶啦，係咪 ？discharge， 咁所以 build up 咗邊個咧？你應該記得嘅，咁所以咧就會 turn blue。咁呢個咧好簡單，不過咧你都寫多一句，你應該要同佢寫 X 正 discharge。咁究竟點解唔係 K 正咧？點解會係咁咧？咁佢係一個叫 Weaker 嘅咩咧 ？K 正點解唔得？點解係一個 Weaker 嘅咩 A 咧？啊，因為咧大家係經二一床噶嘛，呢邊係經二一床噶嘛，咁所以咧其實 K 正係一個 Weaker OA， 咁所以咧比較埋要做埋個 comparison 嘅，要做埋個 comparison 嘅，即係第一句。兩個要話埋俾人知 K 正係 weaker OA， 咁所以 H 正咧就 discharge 先，咁所以咧就令到咧個 H 正 discharge 咗，令到 OH 負 build up， 咁嗱 build up 就知。所以其實你記住，一見到有 H 正或者 OH 負嘅 discharge 咧，嗰啲如果有 indicator 咧就會有顏色睇㗎啦，就會應該咁講，又會有變顏色，因為 indicator 本身佢係綠色嘅，如果佢 neutral 嘅話，因為佢係 source 嘅一個 neutral 㗎嘛。好啦，究竟有啲咩變咧？如果 carbon replaced by copper， 咁如果將呢嚿嘢俾條 CU 嗱，但係咧你發現到 CU 有 receive 緊electron，咁所以咧其實咧冇用嘅個 CU 基本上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個 CU 其實係唔可以 receive electron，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係冇用嘅，係冇嘢變化嘅基本上，因為咧你轉咗條 CU 嘅話。佢食電子咁，但係金屬唔識食電子噶嘛，係咪啊？係嘛？咁因為我哋喺書裏面教過呢個先至，呢個先係經二一床啫嘛，係嘛？咁所以就係咁解啦。所以咧基本上係冇變，咁啊 CU 係唔可以金屬唔可以再食電子嘅。好啦，第二呢條呢啲都好容易嘅啫。咁就話有啲油喺度，咁點解 remove 佢啊？要令到佢點啊 ？electrolyte 咁呢個字。咁呢個字咧都要講講，咁 mobile ions 咧就玩晒㗎啦，你基本上有呢個 term 咧就贏晒㗎啦。咁 this ion 咁我簡單啦，sulfur sulfate 咁啊
4隻啦，係嘛 ？Cu 二正，再加 SO4 二負，唔好加啦，就咁寫晒出嚟啦。H 正 H 負嗱，呢啲都錯咧，就唔使讀噶啦，基本上。好啦，咁跟住咧到cobalt iron 啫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哦，點解會佢贏過佢咧？二正 is stronger 喺個表嗰度咩定 H 正啊？咁你自己諗下咯。哇，或者喺個 ECS 個 positions 嗰度嘅高低，亦都可以解釋。啊，高啲定低啲咧？啊，因為有時唔係高啲就先噶嘛，因為有一邊係低啲先噶嘛。好啦，咁啊，狹義區人好易解。咁跟住咧 electroplating 有冇啲顏色變化咧？係咪兩邊都係一個嘅 Cu 二正咧？係咪一邊就甩 Cu？係咪一邊就係甩啲 Cu 出嚟，甩啲 Cu 二正出嚟？一邊就係 Cu 二正走翻上去。咁究竟個 solution 有冇顏色變化咧？好，咁嘅第三條咧就係18年嘅。嗱，18年亦都好簡單啦。呢個係一個電導嚟啊嘛，嘢做 plating 啊嘛。咁好明顯啦，呢邊要電子啊，呢邊就走電子啦。咁所以咧，應該係咁噶啦。長喺左邊，短喺右邊。長左短右，係啦。咁跟住就加啲 solution 落去啦。今次咧佢想導啲咩啊？佢想導啲嘢落去啊嘛，想導啲。electrolyte 咁佢乜都未講嘅，咁就叫 electrolyte。好啦，咁跟住咧就問你，除咗 painting 啊、electroplating 咁有啲咩可以代替呢個可以保護到個鐵嘅咧？仲記唔記得咧？一條水管連住一包咩金屬咧？鋪翻啲電子俾佢咧，咁你應該記得啦。好，咁呢一條咧就係講 electroplating 嘅。係一條以前舊製嘅一條 essay 嚟嘅，咁咧就問你保護啲 iron，咁要批啲咩落去咧？咁係咪應該要批一隻低於應該比較低嘅？咁你可以話係 Cu 啦，其實最典型嘅係 Cu。咁用咩嘢出嚟？如果你導燒嘅話，咁應該用 Cu 乜咧？應該咩嘢出嚟咧？咁用咩嚟做 anode 咧？咩嚟做 cathode 咧？俾人導嗰隻究竟FeCu 咁俾人導嗰隻同埋導人嗰隻究竟邊個放 anode 邊個放 cathode 咧？邊個係 cathode 邊個係 anode 咧？咁呢個要知啦。咁跟住啦，放咗喺度咁即係呢條式 Cu 變 Cu 二正再加二 E 負，咁究竟係甩呢個 anode 究竟係放喺即係梗係邊一邊啦？呢個 anode 啦，當然啦，咁啊放喺邊個位啦？咪自己可以睇一睇啦。Cu 咧甩咗呢度咁究竟 oxidation reduction 啦呢啲好，咁到睇埋16年呢條嚟，呢條咧淺中大小陰濕嘅。嗱，呢度咧見到咧 S 嚟嘅喎 molten 嚟嘅呢個，因為咧冇水嘅喎呢個 no water 嘅呢條。好啦，咁佢就問你啦。好啦 ，X 有啲咩睇？咁呢邊咧就正啦，係咪？咁就負啦。咁而家咧得兩隻 iron 嘅啫 ，SR 二正同埋 Br 負得兩隻 iron。咁跟住 X 咧就係正極啊，係咪？咁即係話俾你知 ，Br 負一定玩極都係佢噶啦。咁跟住好明顯就係要 Br2 啦，係咪？再加二 E 負啦，因為 Br 冇得走啦。咁所以咧咩色嘅咧呢個？嗱，小心喎呢個，因為咧 no water， 咁所以咧係一個唔係一個 solution 嚟嘅，其實係一個 gaseous form 嚟嘅。因為 Br2 你都知道好揮發性噶嘛。咁究竟好揮發性嘅話，咁究竟係一個咩嘅 gas 咧？咩 colour 嘅 gas 咧？如果 Br2 究竟咩 colour 嘅 gas 咧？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啦。咁跟住呢個就寫咗添啦，呢個寫咗添啦已經。唔係 y 寫錯咗啊 y， 咁我哋又寫翻 y 呢個啦。好啦，咁y 呢個，咁 y 咧就係咩啊？SR 喎，係咪啊 ？Y 係一個負極嚟嘛，咁 SR 二正走嘅，因為都冇 H 正同佢競逐啊，係咪啊？因為冇水啊嘛，冇水啊，梗係冇呢個 H 正啦，冇呢個 H 正，咁即係 SR， 哇，簡單啊，簡直係咪啊？哇 ，strontium 就係咁嚟嘅，原來 strontium 咁 reactive 嘅係 calcium 下邊嗰隻咁 reactive 就咁嚟嘅。好啦，呢個點解會
再放你 film copper 嗱 film copper 多數咧都係有啲毒氣啊嘛，咁你要話明知邊一隻 is toxic 喎，你要指明，你唔好就咁話 toxic gas 喎，唔係好好啊呢個方法。OK， 好咁嘅呢一條咧就係一條嘅少少勾咗絲嘅，但係唔緊要，你可以咧睇一睇呢一條個 oxidizing agent 邊一個係呢一條裏邊邊一個係 OA 啊？睇一啲 oxidation number 邊一個係 OA 咁就得噶啦。咁呢條咧就第二呢條咧就勾咗，其實就勾咗絲噶啦，因為 zinc carbon cell 勾咗絲噶啦。咁呢條咧你可以睇一睇我哋嗰啲咁雖然 extension 都有寫嘅啊，咁你可以自己睇一睇，可以skip 咗都得呢條。好，咁咧成課咧就嚟到呢度啦，成本 workbook 你可以自己試下做下。